只做真房源，港人放心選。嗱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呢，我哋又睇翻個呢全城聚焦嘅一個熱盤啦。咁呢個房源呢，就係我哋建發嘅一個望江台啦，而家做緊特價嘅。咁呢有80零方咧、100零幾方同埋115方3個面積段可以揀嘅。咁依家呢總價呢都要講緊係60零萬呢就可以上車噶啦。首期呢亦都係10萬蚊左右嘅啫。但係呢，你可以攞到個貨呢係非常之優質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第一時間去睇翻呢度嘅產品到底係點樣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，就係呢個項目嘅沙盤嘅位置啦。咁我哋見到有2棟樓呢已經係起好晒放喺度噶啦，係現樓嚟嘅，你哋可以放心買嚇。咁而家89方呢，就係我哋面前睇到嘅呢啲單位啦。咁105方同埋115方呢，就係邊上嘅呢一戶啦。咁亦都係非常之靚嘅一個採光嘅。咁好多香港嘅朋友呢都會諗，哇！我想要採光靚啲，但係個價錢唔好咁高得唔得啊？咁樣。咁今日呢個樓盤呢，就值得你真係關注一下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佢花園嗰個位置啦。咁一入嚟呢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可以見到有一個好靚嘅水池景嘅一個位置啦。同埋呢，我哋成個花園嘅綠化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多嘅。所以講呢，呢個小區呢，響中山嚟講係比較好嘅一個環境啦。同埋呢，佢係望江景嘅喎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睇嘅第一個單位呢，就係89方3房2廁嘅，咁為大概呢，就係900尺到一個單位。嗱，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呢，其實係好闊落嘅，所有嘅櫃啦、裝修呢都係做好晒嘅。嗱，呢個係我哋嘅餐廳位啦，個餐廳位亦都係做得好溫馨㗎嚇。嗱，呢個客廳嘅位置呢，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仲配埋一個闊2米、長呢3米半嘅一個咁樣嘅陽台俾你喎，個視野呢亦都係非常之靚嚇，可以望到江景嘅。咁依家呢，點解叫做真房源呢？係因為我哋輸出嘅每一個價錢呢都係真實嘅嚇。咁嗱，呢一個第一個房間呢，亦都係好闊落嘅，同埋呢嗱，我哋個衛生間亦都係做得先好靚㗎嚇，因為呢係乾濕分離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咁其實個兒童房都好大嘅，我哋可以見到。嗱，主人房嚟啦。主人房呢，其實真係好舒服，呢個主人房。嗱，係啊，帶埋套間俾你。咁而家呢，呢個單位呢，其實呢就賣緊60幾萬到70幾萬之間嘅。咁其實呢，我覺得香港嘅朋友呢，如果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着重去關注下咯。咁我哋而家去睇埋另外一個單位，係一個大積嘅，而家馬上過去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，喺個大積嘅單位啊，1200尺嘅。咁嗱，首先睇翻個露台先啦。個露台係7米嘅，所以比頭先嗰個單位呢就大好多啦。佢係一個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呢個設計嚟嘅。個客廳呢亦都非常之闊落。嗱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入門嘅嗰個位置啦，亦都係做好晒，配埋個指紋鎖嘅。2個單位都係有㗎嚇。咁嗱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餐廳嘅位置啦。嗱，見到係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全部嘅單位呢，都係帶埋裝修俾你嘅，你就唔需要去諗太多嘢，只需要做下軟裝就 OK 㗎啦。嗱，咁我哋睇翻呢一個房呢，其實好多香港朋友都中意嘅，因為佢連住個陽台啦。如果係中意話睇景呢，呢個好靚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個細房啦，細房其實都唔細噶啦嚇。咁呢一個單位呢，其實係示範單位嚟嘅。呢個呢，本身係個房嚟嘅，但係呢，佢而家做咗個衣帽間同主人房連住嚇。咁嗱，呢個主人房呢，個衛生間亦都好大嚇。依家呢，呢個單位呢，就做緊特價嘅。咁其實如果想要面積大少少嘅，呢一個呢，都要着重去考慮翻咯。示範單位呢，我哋就睇完晒啦。咁呢，如果想要呢個項目嘅資料嘅話呢，可以喺評論區話俾我知，或者喺上面嘅鏈接聯繫我，我發資料俾你。